我同個煙斗好似朋友一樣，耐咗就有感情啊！假如個煙斗有乜損害、損傷咗或者壞咗咧，就會有一輪好唔舒服。同人嘅好似人嘅一樣，應該珍惜自己目前嘅朋友。嗰個時候我係做會計嘅，唔係單係一份人工要養起一頭家，嗰個時間會比較辛苦啲。始終都要養家活兒㗎，很辛苦都要咬住牙根去做。喺呢樣嘢我就好模仿我老豆葉問啊，因為佢整個喺香港嘅過程裏邊嚟講，佢比較我更加辛苦。呢點我睇都係獅子山嘅精神嚟嘅。呢樣嘢我真係冇諗過，珍惜目前嘅一切。我想問一問獅子山，香港幾時能夠得到安定繁榮，個個能夠安居樂業？